今日嚟到天一商場做咩呢？就係夾公仔啦！唔知你知唔知呢？天一商場其實都有好幾間夾公仔店鋪，我都好少睇到有人去天一商場夾公仔，因此我就嚟到啦，為大家巡下台。而家去片，今日就嚟夾公仔，就睇下。有拍拍機啦，有啲雜物台啊，有玩具啊，入去睇下。哦，有呢隻近排好 hit 嘅，喂，呢個有冇啲機會再睇下先？嗱，Labubu 啊，又係Labubu，呢個係嗰啲小相機、兒童相機喎，然後仲有啲一扎花，有啲玩具，然後係刺球，個樣好似有啲畸形咁樣嘅，但係我錯過，都會咁，可能我睇錯啦。仲有呢啲銀包仔啊，眼鏡盒，哇，好大隻。有啲書包，又係Labubu壞啲位，卡住咗塞車喎，大塞車添。都冇乜興趣，我哋去下間鋪，就喺對面嘅，有啲文具啦，之後係Labubu嘅繩掛繩，之後就係Labubu，入去睇下先，有 Jellycat。有空咗嘅 Jellycat、Hello Kitty， 呢個 Hello Kitty 係冇一條帶嘅咯，好似。Labubu 大機咧就有啲文具，各式各樣嘅文具啦，有少少公仔啦、水怪啊，另有個10隻換自選一隻嘅Labubu，即係仲有啲公仔，Jellycat 嚟喎係。哦，佢係換代幣，我哋下一間店。哦，有哥布林啊，又係想要萬聖節嘅切卡哇多啲咯。呢度就係換代幣嘅，有隻馬。係美金馬喎，咁搞笑嘅，之後有啲壞咁樣衰嘅呢隻 Hello Kitty，唔係喎，呢隻 Melody 嚟。我睇到似個笑話咩 ？Tell me why? Look at my eye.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又係Labubu，叫 Cry Baby， 都係Labubu，唔叫Nope。壞大公仔。搞唔掂，壞切卡哇，但係感覺有啲難，我覺得有啲 figure 台，好再去睇下。跟住咧就嚟到北江景站，又封住咗。呢個係Jellycat嚟嘅喎，睇落應該係Jellycat嘅袋，然後仲有啲 figure，呢個應該揀唔到。佢年頭250蚊咧就送標準盒嘅 figure， 夾2送全部，咁好。佢寫住新手台主喎，但係好似有啲難。試下呢個新手台主機，有6秒啦。好，就試下佢啦，睇下先。我覺得睇落就過唔到啦，要個盒斜住打橫先過到。
咁就好，試下下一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呢間都係北江勁爪啊，都係 Jellycat 喺後邊 Jellycat 啦，好似以我嘅實力就，以我技術咧都夾唔太到㗎啦，我覺得。哇！呢個窿咁大個袋，出到咩？呢個都係，你出到咩？哇！呢個台咁冷清嘅，喂，有彩虹機喎。正版 Jellycat 砸中即刮，刮中即獎。就呢度紅獎、黃獎、綠獎、藍獎，就你砸中咧就可以即刻刮啦。我試下呢部啦，我撩下佢，都係自己落閘。好似好啦，呢試下就好咧。話呢個咁新型嘅擋板方式，就係用個入裝硬幣嘅籃去擋住，犀利。好啦，下一間。Tomorrow，你呢啲算唔算三品台？燉粒喎，建議技巧。睇下有冇想要嘅先，好似冇想要。2 hours later，有啲機會喎，我試下先。嗱，我擠佢出嚟，唔得添。Never mind。哇，好靚喎呢個萬聖節啊！定係占卜師嗰啲？應該萬聖節喎，好靚。兩幸運台，左邊合4粒相同，就直中背景指定獎品啦，就係呢啲777啊，888咁樣。然後3粒相同或者連成順子就刮盤，有一刮。依家就剩翻31、81、88、92、96。然後之後右邊啊就壞，好雜下喎。有幾多粒色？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粒色。我玩一鋪吧，玩左邊啦，玩左邊。就直上直落嘅啫，都冇乜特別。146 4啊，係乜都好㗎，但係咁高好似有啲機會喎。玩廿蚊玩，唱多廿蚊。都係直上直落嘅啫。Hello， 我入咗㗎啦噃。喂，佢食我5蚊嘅喂。我要喐嘅，佢喐錯先可以撳，好吧？1331喎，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唔係喎，1337都係爭一粒，好吧，再嚟，冇乜技巧啦，都係撳嘅啫。1、2、3、6，爭少少順子，好吧，再嚟。1、2、3、7，又爭一粒做順子，最後5蚊，唔記得要喐添。8、2、2、5啊，點都爭一粒，好吧。今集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整體嚟講呢，天一商場嘅夾公仔店鋪雖然不及西九嘅多，係對於住喺屯元天嘅人嚟講，想解下夾公仔嘅手印，同時又唔想去咁遠嘅話，天一商場可以係你其中一種選擇。乘搭705到天秀站隔籬就係啦。假如你中意呢一類夾公仔影片嘅話，不妨訂閱取得最新影片消息，亦都歡迎各位留言提出意見，努力改進影片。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都係2倍。睇下啦，最差就係呢個時候就應該